咯。如果冇反就可以食咯。咩叫反啊？佢下面會有反嘅，佢下面會有一反。點解係反啊？啲中文唔係啊，佢下邊都係一反反嘢咁樣嘅喎。嚇，唔係用個反字一頁頁啊？佢下邊咩係反邊啊？見到啦，有反，你睇下呢個有反。嗱，大家望下呢個菇就有反啦，咁樣。即係喺個面下面嗰度啊！你講緊係啊，個面下面咪即係底咯。有喂，我想我以為你喺度講緊係嗰係咪咧？個嗰啲泥土嗰個位啊，即係嗰條嘢嘅。我懷疑我係拎嚟哦咯，我間中個畫面會拎一原來你下。講緊個塊佢係嘢喺個個菇嗰個菇頭啊，個菇頭嘅下面。越嚟越錯嘅。菇頭啊，由個反開始。菇頭個底下變咗反。我都唔明個反邊度有問題。係咯，你哋思想有問題啊，唔關我事。但係你補個菇頭啊，大佬。佢真係一個菇頭，佢唔係菇頭係乜嘢？四女講 V 啊，夜晚聯動喺度講菇頭先唔得。